今日帶大家嚟睇呢個200幾尺間咗2間房嘅單位啦。咁睇到呢度入門口咧，左手邊係做翻個獅子櫃啦，即係中空擺啲中式嘅物品啦。咁呢啲2個櫃筒，然之後下邊做呢個翻轉嘅鞋櫃啦，係2層嘅，可以擺埋啲鞋。然之後頂上咧都係做咗啲儲物空間啦。咁呢一排咧係間咗2間房嘅，呢度咧係個梳化同埋個餐台啦。咁睇翻第一間房先，咁頂度咧係做咗啲透冷氣嘅窿啦。咁呢度係一個趟門啦，木板間房嚟㗎，呢個係白色嘅，咁都幾靚啦。咁入邊呢度咧係做翻個4尺嘅床。咁呢度係一個床邊嘅儲物櫃啦，呢度係一個衣櫃嚟㗎，衣櫃間咗隔離間房啦，呢一半咧係呢邊用嘅，入邊嗰度咧係隔離間房用嘅。咁呢度都係一個電視櫃嚟嘅，咁即係間咗第2間房啦，喺呢度。呢個電視櫃擺翻啲玻璃啦，咁呢度一個衣櫃啦，或者係儲物櫃都 OK 嘅。頂都係做翻啲趟門，然之後透翻啲冷氣。咁呢度就係第2間房，喺呢度都係一個平開門嚟嘅。咁呢一度咧係做翻個3尺嘅床，然之後衣櫃啦，一個床頭櫃。咁呢度就係一個護牆板啦。咁樣嘅話咧就做埋個全屋一式嘅色啦，全部都係木板間房咁樣。L 型過嚟2間房嘅，咁呢個位咧係浴室嘅門口，做翻個儲物櫃啦。呢度都係一個儲物櫃嚟㗎，全屋都係櫃或者係木板間咗啲房咯，啲空間全部都利用晒㗎啦。咁呢度係個浴室啦，換咗個 PD 門，PD 門呢度咧係做翻個勁貴嘅吊櫃嘅。然之後睇翻個廚房，廚房咧係兩邊都做翻一字形嘅地櫃同埋吊櫃啦。咁樣分開咧，呢邊可以做矮啲，850mm啦。咁呢度1.6米左右嘅身高啦，咁操作起嚟到冇咁辛苦咯。咁頂上做埋個吊櫃啦，呢度係煙機嘅吊櫃，呢度係做咗個洗衣機櫃啦，雪櫃擺喺呢度啦。咁頂都做咗吊櫃儲物嘅。咁睇埋個廳，呢度係一個2人位嘅餐台啦。咁呢度係2人梳化啦，其實買重少少都 OK 嘅。咁呢度地磚咧係全部係換咗個地磚嘅，然之後油漆咧全部鏟咗，重新又有啦。咁係大約係間200幾尺，間咗2間房，然之後全屋都做晒啲櫃㗎啦。空間都利用得 OK 啦，就係咁。